放煙花咯喎！中秋節快樂！嗱，有冇朋友仔咧似我哋老家新興咁樣呢啲農村呢啲氣氛啊？呢啲即係我哋細路仔嗰陣時都係呢種節日氣氛嚟嘅，你睇下，懷念啊！冇火龍頭，人豬解放頭，人牛解過頭，祝世界正，三歲胡仔解過前旁寶，雞眼我親解過蘿蔔頭，今年好我人豬解過，身體健康又愛憂，今日豬寶咁咩屋，冇火龍頭，人豬解過牛，人牛解過頭，祝世界正，三歲胡仔解過前旁寶，雞眼我親解過蘿蔔頭。你睇下呢啲先至係懷念我哋細路仔嗰啲味道啊！哇，呢氣氛就好舒服啊！聽到呢啲聲音，即係一諗起到咧，我哋細路仔嗰陣時都好似呢班小朋友咁樣嘅。中秋節我哋每一家每一戶會冇火龍噶，燒雞翼我中意食。你睇我哋中秋嘅氣氛，全部小朋友條村啲小朋友過嚟燒烤。哇！我哋呢啲就要呢種氣氛先得嚇，個個坐埋一齊傾下偈、燒下烤，嗱咁樣先更加開心㗎。嗱，義母喺呢度咧，祝大家咧中秋節快樂，家庭幸福嚇，萬事勝意啊！等間咧仲有下一個環節就燒煙花啦，放煙花咯喎！哇！